今日係2023年5月31號，亦都係 Chris 第一次喺 Toronto 揸小型飛機。我哋而家去搭飛機，就轉彎去呢度嗰個叫做咩名啊 ？Buttonville 嘅 Airport。佢有好多間唔同。哦。前邊呢個咩 Million 咩啊？上機之前呢，每人都要填一份 form 啦，就寫自己嘅 details 啦。咁啊，填完我哋就坐喺 lobby 度等上機啦。今日嘅飛行路線呢，會由 Buttonville Airport 飛落去 Downtown Toronto， 咁就會回程㗎喇，大概30分鐘左右。